呢樣嘢，我覺得好多人都過唔到嘅。風玲講，如果呢條題目再交多一 round，可能會有在人死座嘅大家同埋我走 chat 啦 room 都會有人好傷心。我係破防本人，多謝大家。阿 Chat，決定權喺你哋身上你面。拿住把刀問，你要唔要俾佢插多鑊啊？都唔關我事嘅，即係出題嗰個叫光流，咁就係冤有頭債有主，就嗰邊有請唔該，唔好意思啊。哇咁！大家好，我係貓心光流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。好，我哋有請風鈴開始下一 part。羅叔，呢樣嘢入邊有好多種唔同味道嘅選擇。偷吓，OK，好，阿水，黃吓，你懂我啊，水懂啊，即係我哋兩個都係評論啦，今次耶！哦，白啊，白有汗，佢好味咯。I love it，可以配可樂或者雪碧啦。好，啊，哦，食得嘅，主持要求你加料，你呢個太水啦。哦，咁固體咯，哇！我哋經過完兩輪啦，有請大家投票。可以加芫茜，我都選擇加芫茜噶啦，可以。跟住又俾人話我神噶。我係呢一樣嘢嘅 hater，唔係喎，對唔住，呢個唔係，我話可以加芫茜，你投我。你可以加芫茜 OK， 對唔住，呢個我哋嘅芫茜黨出現決裂，4票由月牙當選。大會宣布，月牙係一個臥底。我係飯團，飯團一個遠嘅有請臥底去到猜測平民嘅答案係乜嘢？係咪薯條啊？正確答案可以加芫茜嘅係可以加芫茜嘅，可以加薯條都可以加芫茜，芫茜可加萬物。正確答案係漢堡。好啱我哋，我唔漢堡好神偷咯，偷神啊！偷咯，我覺得我係超級好嘅答案嚟，我都覺得好好。懂得會懂噶，添對面。我都以為對面3個字。我依家派一派下一條嘅題目出嚟先，咩嚟㗎？又要 Google 啊！我 Google 下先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有請 Hili 開始，多謝。係我嘅答案啦。我唔中意嘅。有動畫嘅，嚇？有好多角色嘅。咁我哋進入第二啦，Hili 話話嗯，完咗啦佢係係，啊，啱噶啦，啱噶啦，好多人中意嘅。有漫畫嘅，有支相差極。有出公仔嘅。我哋兩彎結束咗啦，有請大家將自己嘅票放喺自己嘅頭上面，俾多一 round 月牙行先。出商品嘅時候，好多人會搶嘅。 8月份嘅時候咧，有嚟過香港有展啦。嘟八達通嘅時候咧，會有嗰個嘢嘅聲音嘅，哇，即係某好一個詳細。嘟嗰個時候咧，聲音嘅。咁我宣布大家都錯晒。月牙跑出，我哋有請月牙發表佢嘅答案。我係黐卡娃喎，有請我哋嘅臥底發表佢嘅答案。我係那布布。我好在我略懂1、2啫。咁我哋下一 round 開始啦，有請月牙。哦，會送禮物嘅，有朱古力，唔係人人都會過呢個節日嘅。哇！哇！有好多顏色，我嗰日都會開台嘅。喺春天發生嘅。我想笠翻個頭盔先。呢樣嘢，我覺得好多人都過唔到嘅。我走先啦，整個 please。哇！風鈴想嗰日係紅日，咁就可以唔使出門口啦。前一日有48個鐘，你都可以去麥記度過嘅，影到個 please，可以好多人陪你。影到個 please。太有道理啦，大家都覺得
時間係啊，唔知大講咩好。大家都太有道理，可以嫁墮入環。風鈴講，如果呢條題目再交多一 round，可能會有在人死座嘅大家同埋我走 chat 啦 room 都會有人好傷心。係咯，我都會有人播放啦。阿 Chat 聊天室對大家想唔想要加多彎啊？決定權喺你哋身上你面。拿住把刀問，你要唔要俾佢插多鑊啊？好痛噶，三萬二可以受得住。OK，我哋嚟多一 round。因為係有請月牙。朋友之間都會做嘅，都會過呢個節嘅。我哋呢度已經有人要過呢個節日啦。我係破防本人，多謝大家。破防本人。有啲人可以日都過嘅。喂，有啲人可以日日都過嘅。哇！有人喺凳底喎。噔啊！咁我哋3 round 結束，有請大家將自己個票放喺頭頂度。等等啊，你呢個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風鈴？哦，仲你話我風鈴，仲破防緊啊嘛！唔該你，唔該你。呢一票其實唔係我想貼投嘅，但係係咯，chat room 上投咁冇計啦。嚇 chat room 上頭，又賴 chat room。求你啊！做咗咧，我做到啦，你佢好麻煩會死啊！係咯，好，大家決定好未啊？決定好啦。好啦，我唔講啦，既然都夠啦，好啤啊！唔喐啦，我唔打撈啦。細票之下，光流跑出。有請我哋呢一個光流宣布一下，佢到底係咪臥底呢？呢一條題目呢，情人節同埋呢一個白色情人節，咁大家醉翁之意不在酒了。比起呢一個誰是臥底，大家好有興趣，插人幾多啊？我最深聲明就係我戴好頭盔，戴好避彈衣，咁係咯，唔關我事嘅。即係出題嗰個叫光流，咁就係冤有頭債有主，就嗰邊有請唔該，唔好意思啊。哇，咁有關各位參加者嘅 channel 已經放咗喺下面嘅資訊欄，歡迎大家支持各位參加者，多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